各位網友，大家早晨啊！我係文仔啊，今日係2026年5月28號星期四早上嘅9點半啊！我而家咧就嚟到廣州市番禺區大石地鐵站嘅 D 出口嘅位置啦。嗱，我而家咧係要往 D 出口北面行啦，行去大山村嘅杜氏宗祠嘅位啊。咁我都係第一次過去嘅啫，因為咧係有位網友咧好想睇翻杜氏宗祠嘅環境啊，所以咧今日得閒嚇，一大早就過嚟影一影大石鎮大山村嘅一啲環境啦。咁俾大家睇睇啦，而家9點半到嚇，大石地鐵站出口嘅呢啲人潮先。呢度就係大石地鐵站嘅 D 出口啦，喺出口出到嚟呢，就係新光快速嘅位置啊，所以大家會見到啦，前面嘅車流呢係非常之快嘅。呢邊呢有好多老友嚇，喺大山村住嘅老友呢，就過緊嚟搭地鐵㗎。成個地鐵站 D 出口出面嘅呢個停車場嚇，已經係停滿電雞㗎啦。咁我今次發現啦，就喺呢個大石地鐵站 D 出口出到嚟之後，仲有一個大石東站喎。嗱，呢個呢就係城軌站嚟嘅。咁隔離呢係有一個商廈呢，而家係招緊租㗎，已經係有個瑞幸咖啡進咗場㗎啦。咁呢個城軌嘅大石東站啦嚇，我都真係第一次過嚟嘅啫。呢度係佢大石東站嘅 A 出口啊。咁喺成個地鐵站啦，內部係有一個通道咧，就通去呢個城軌站嘅。嗱，呢棟樓嚇幾時先至可以租滿咧？真係我而家睇到呢啲產業園，又或者係睇到呢啲咁樣嘅真係寫字樓啦嚇，我都會覺得就係有幾多公司真係可以會嚟進場咧嚇？仲有咧就係佢呢啲商業群樓啊，究竟幾耐先至可以招商完成咧？好難講嘅，而家真係咁嘅市道。咁我而家咧就要沿翻住嚇成個新光快速嘅北面啊行去啦。呢度咧離遠已經望到啊，就係大山村裏面咧啲村屋嘅環境㗎啦。嗱，而家9點半到嚇，仲不停咁樣係有老友咧就行入嚟呢個大石地鐵站裏面搭地鐵嘅喎。嗱，咁一路行一路會發現啦，去緊搭地鐵嘅老友咧係以女性居多嘅。咁呢個路口咧有啲複雜嚇，一定要慢慢行啦。咁希望啲車都會讓行啦。呢啲車咧基本上就係喺新光快速輔道嗰邊出嚟嘅。嗱，先過咗馬路先嚇，有啲危險。咁呢度咧係仲有好多摩托車嘅搭客仔嘅。嗱，成段路嘅綠化咧係好靚㗎，可以遮得到陰先啦，起碼。咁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啦，就有啲叫做係共享單車嘅服務公司嚇。會將一啲共享單車咧源源不斷喺唔同嘅位置咧，又送翻嚟地鐵站呢度嘅。嗱，幾種顏色嘅單車都有嚇。咁門口咧就係有一啲擺攤嘅老友啦。咁呢個鐘數咧應該係過咗咧，就係話買早餐食嘅嗰個時段㗎啦嚇。都已經嚟到9點半，差唔多10點嘅時間啦。嗱，喺正地鐵站出嚟咧，就有個博立車城嘅位置啦。咁而家係做咗一個停車場嘅啫喎，上面咧係完全冇人租㗎。咁點做啊？地鐵站周邊都咁蕭條咩？嗱，一路沿住輔路行啦，咁真係可以見到啦，好多姐姐仔嚇都係擔晒遮嘅。如果唔係咧，真係會曬黑晒啲皮膚㗎，咁就唔靚㗎啦。做幾多美白都冇用嚇，唔似我哋男仔啊，曬黑啲都冇所謂。一路往前行啦，見到成個人行道兩邊咧都係停滿電雞嘅。嗱，隔離呢度咧係有個駕校嘅，而家點樣學駕車嘅咧嚇？咁喺副駕駛會坐住個教練啦，跟住學員咧就喺度開車嘅。因為太熱啦，所以咧每部車嘅頂咧都係擔咗把遮嘅嚇，咁就可以遮一遮啲猛烈嘅陽光啦，起碼係可以降到溫嘅。我之前都有問過凡哥仔嚇，因為佢之前咧喺駕校做嘅時候啊，佢哋都有呢啲遮陽傘嘅。我就問佢話：呢啲傘到底有冇用咧？咁樣佢話唔多唔少都有啲嘅，不過喺車裡面都係焗㗎啦咁。咁我話你點解唔開空調咧？咁佢話唔掂㗎，佢哋啲手波車，如果喺咁嘅怠速情況底下開空調嘅話咧，佢話你開一陣就得。如果係長時間咁開嘅話咧，基本上嚇就係部車咧好容易會出問題嘅。嗱，呢度咧係有其中一個考試項目啦，斜坡起步嚇係點起嘅咧？部車停到去斜坡頂咁滯啦嚇，有幾條黃線，你一定要停喺個黃線區域嗰度啦，咁樣先合格。停定喎，仲要嚇。然之後咧個教官叫開啦咁樣，你就要起步開㗎啦，唔好漏後啊！一漏後又唔合格㗎啦，係咁啊。咁呢度嗱又會見到有啲攤檔啦，喺度賣啲早餐咁樣嘅。
隔離嘅位置咧就已經係可以入去大山村裡面㗎啦。咁我就行下入嚟啲村道裡面行啦嚇。而家都好陰嘅，咁會見到啲靚女開電雞咧，都好似我行出街咁㗎啦，着晒防曬衣㗎啦。嗱，入翻嚟嚇就係大山村嘅呢啲環境，可以見到就係路邊嘅呢啲商戶咧都係開足嘅。其實好多都係餐飲店，真係啦，見到嘅都係餐飲店為主啦。跟住超市仔都有嘅，因為你其實喺呢附近住嘅老友啦嚇，喺地鐵一出嚟行翻屋企嘅途中，見到譬如有超市啊，想買支嘢飲咧，咁都好方便嘅。嗱，呢度可以入翻村行㗎啦。咁我就揾一條比較闊嘅村道嚟行啦嚇，畢竟呢條村道有啲窄啊。再往前行都係一啲便利店啊、超市嗰啲嚟嘅喎。咁可以睇到啦，呢個位置咧其實係叫做二甲坊嘅嚇。咁成個區域咧有分乜坊乜坊咁樣嘅喎。咁呢邊係屬於大山村嘅二甲坊。嗱，裏面都好黑㗎嚇，即係呢啲握手樓嘅村道啊，都好黑㗎。我就諗住揾條咧稍微光明少少嘅村道行啦，唔好咁黑啦。咁見到呢個位置有部快遞3輛車行出嚟啦，可能呢條路就比較闊嚇，或者可以行下二甲坊呢邊嘅前街10巷啦。係啦，嗱，呢條路稍微光猛啲嚇，其實都窄㗎啦，稍微光猛啲啦。咁一陣咧，可能都要導航先至去到呢個道士宗祠嘅位啦。因為入到嚟嘅話咧，睇下有冇主街道先，有主街道就沿住主街道行。我係想咧睇一睇到底嚇，譬如大山村二甲坊呢裏面啊，有冇一啲好舊嘅青磚瓦面屋嚇，一個片區咁樣。因為畢竟咧，以前大石呢邊咧應該都係有啲比較老舊嘅片區嘅。會唔會係呢度咧嚇？嗱，呢度有座祠堂啦，估唔到無啦啦就行咗入嚟喎，可能呢個係宗祠喎。嗱，喺呢度望一望就知啦，睇下係咪道士宗祠先。哦，呢度係李氏宗祠嘅位嚇。嗱，李氏宗祠，咁李氏宗祠咧望到應該係最近翻新過嘅嚇，可能係最近呢幾年翻新過嘅。上面嘅嗰啲灰塑啊，包括橫梁嘅嗰啲金漆啊，都仲係好靚，保存得好靚嘅。咁可能翻新咗冇幾年啫喎，真係。喺李氏宗祠門口嘅呢條大街嗰度行啦。呢條咧原來就叫做二甲坊前街㗎啦。咁我啱先今日喺地圖上面望嘅時間啦嚇，其實成個道士宗祠咧應該係要行過晒成個二甲坊啊，先至可以去得到嘅。咁而家就一路往北行啦，睇下又有冇一啲咧就係東西向嘅比較闊嘅道路啦。嗱，呢段路比較闊嚇，因為呢度係有條橋。咁喺二甲坊前街呢度啦，原來係有一條河嘅嚇。呢條係咪以前嗰啲灌溉渠咧？咁可以睇到啦，成條村啊係做晒雨污分流嘅啦。嗱，落面呢條粗管啊嚇，就係雨污分流嘅一條污水管道嚟嘅應該。咁隔離可以望到啦，其實每間屋嘅污水啊，都係通過呢啲管道咧，就係輸送翻去咧佢專用嘅一條污水排污管嗰度嘅。變咗咧就成個河涌咧係好靚好乾淨嘅嚇。咁呢邊就係鎮北大街啊。嗱，呢條街闊啦。咁喺鎮北大街呢段路咧可以睇到啊，而家早上冇乜人行嘅啫。咁因為要揾嘅係道士宗祠啦，所以就只能夠往翻北面行啦。我印象中喺地圖上面咧，道士宗祠係喺成個二甲坊嘅北面嘅。咁鎮北大街呢度咧，嗱有啲暗嚇。真係咁好陽光嘅時間咧，都暗成咁樣。可想而知咧，呢邊嘅村屋當時起嘅時候起得有幾高啦。嗱，有5、6層高嘅都，咁就唔算太握手嘅一啲樓宇嚟嘅。畢竟咧，屋同屋之間都有成米嘅間距啊。嗱，入翻嚟咧，有啲百貨公司咧係做唔掂噶啦。呢度咁大嘅倉鋪咧，都係黃鋪招租嘅。咁其實喺佢對面咧，都係有間百貨公司㗎啦，呢間超市仔嚇，即係打對台咯，大家做競爭啦，結果咧人哋贏咗，你輸咗啦，就係咁樣啦。入到嚟鎮北大街真係冷清好多喎。嗱，呢邊有間之前做婦嬰嘅母嬰店嚇，咁就又係黃鋪招租，房東直租添。咁呢邊再往前睇一睇啦，睇下係咪可以去到道士宗祠嘅位置。一路往前睇啦，都見到咧就係好少鋪頭係開住嘅啫嚇。哇，好似火箭咁啊開到嚇，真係成條路係佢嘅咁啊，太犀利啦，揾食啊！咁嗱，呢度見到有啲24小時成人用品店啦，真係呢啲鋪頭係細細倉鋪嚟嘅啫喎。嗱，入面就係擺咗部機嘅咋，
咁就係賣一啲成人用品嘅物件啦，即係其實就係自助售賣機啦，有幾部洗衣機咁樣又可以洗衫嘅喎。咁究竟邊個位置係可以行翻去咧？就係杜氏宗祠啦嚇。如果前面呢個位都仲見唔到嘅話咧，就要睇一睇導航㗎啦，真係。嗱，咁前面有啲老友咧喺度處理緊嗰啲排污渠啊，因為咧嚟緊將會落大雨啊，如果唔處理好啲嘅話咧，到時候有水浸就麻煩啦。嗱，就喺正處理呢個排污渠嘅位置咧，就已經見到杜氏宗祠嘅位啦。咁一個好大嘅明堂啦，望翻出嚟成個祠堂嘅出面啦，當時應該係整咗一個小水池嘅。咁而家係俾啲老友咧喺度曬緊被嘅嚇。咁呢度有個小水池啦，小水池出翻嚟咧就係啱先影過嘅嗰條溪啦。嗱，呢條溪雨污分流嘅做咗，所以啲水咧係好清嘅。跟住呢度咧係有一個杜氏宗祠嚇，當時曾經考取過功名嘅一個碑啦。嗱，呢個碑文上面都清晰可見㗎。光緒33年歲次丁未教中學堂啊！哇！嗱，有啲字可能唔係睇得好清嚇。咁跟住淨係一塊碑啫喎，暫時睇到嚇。有冇第二塊咧？暫時冇㗎啦。咁呢度咧嗱就係杜氏宗祠啦，應該都係幾年前翻新過嘅一個祠堂嚟嘅。上面啲灰塑咧睇到啲顏色都仲係好靚㗎。咁跟住呢個位置睇到就係成個宗祠嘅一個外牆啦，係貼咗一啲瓷片嘅啫。咁我而家咧就行入去杜氏宗祠裏面咧，就望一望，而家影俾大家睇啦。咁呢個咧好明顯係一個新起翻嘅建築嚟㗎啦。上面咧你講啲木梁啊，嗰啲石柱嗰啲咧，其實而家睇到都係一啲水泥嘅結構嚟㗎啦都唔係話嗰啲就係真正嘅雕花木梁啦，同埋嗰啲麻石柱都冇㗎啦。咁而家全部就係新造嘅一個祠堂啦，唯一最有特點嘅就係啲石獅子啦。嗱，真係好，即係點講啊？呢個係受到風雨侵蝕嘅一個石獅子嚟喎。嗱，成隻石獅子真係可能隻石獅子都幾百年歷史㗎啦。呢度最老就係呢隻石獅子啦。咁會有個底門啦，呢度透風嘅。啱啱就已經係關住門啦佢平時應該係唔開放嘅。咁隔離呢度咧係有啲好舊嘅一啲村屋啦，就已經冧咗噶啦。咁隔離呢啲平台嘅位置咧，都係後期翻新嘅時候咧就做翻噶啦。嗱，呢啲就唔係青磚啦，呢啲就係一啲瓷片貼上去嘅啫。咁可以望到，咦都好大喎，裡面係有3進嘅喎。嗱，成個祠堂一路行去裡面嗰度行一圈啦。有時候咧要保留翻少少裡面嘅一啲神秘感啊。嗱，等呢位網友咧真係有時間翻嚟番禺嘅時間就自己入翻祠堂嗰邊望一望啦。我咧就喺外圍嗰度行一圈，話俾你知。而家咧呢個祠堂係有3進嘅咁呢度係鎮北後街嘅位置啦。哇！呢條街都好窄啫喎。嗱，真係好大嘅祠堂，望翻上去係後期新整㗎啦，都唔係話用嗰啲木梁啊、嗰啲瓦面嗰啲㗎啦，純粹就倒咗水泥台嘅，就重新做過嘅。但係一個好大嘅祠堂咁佢喺重建之前咧，應該可能都真係損壞得好嚴重如果唔係咧，都唔會話連修復都唔修復，重新起嗰一間嘅。嗱，咁隔離呢度咁特別嘅，可唔可以行翻出去嘅咧？哎呀，行唔到啦！嗱，呢度就變咗條橫巷嚟㗎啦，人哋出租屋嚟嘅。咁我而家就離開杜氏宗祠沿翻住成個鎮北大街一路往翻大涌路方面行啦。咁一陣仲可以去埋咧，就係富山肉菜市場嗰邊咧，就影一影俾大家睇嘅。真係杜氏宗祠就重新修建起身㗎啦。咁但係咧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一種宗族文化即係無論個祠堂係咪破敗成點樣，只要咧真係成個宗族嘅人咧齊心嘅話咧，哪怕係用一啲比較新式嘅建築風格都要將自己個祠堂咧就係起翻出嚟咁樣嘅，認祖歸宗嗱，就係翻嚟呢啲祠堂嘅位置㗎啦。即係哪怕咧好多老友已經移居海外都好啦，其實我深信咧就好多我哋華人嘅朋友佢哋喺教育翻下一代嘅時間啦都會同下一代講嗱，我哋自己真正嘅家鄉就喺邊個位置、邊條村邊個祠堂咁樣即係你一定要知道自己
嘅家族嚟自邊度嚇？呢度就係我哋千年文化嘅傳承啦。咁前面行翻出去咧，就應該係大涌路嘅位置啊。咁之前咧，亦都冇聽講過啦，就係話大山呢邊啦嚇，係會做一啲舊改嘅一啲動作咁樣嘅。咁因為呢邊大家都睇到㗎啦嚇，涉及太多嘅一啲出租屋啊，同埋一啲廠房喺呢度啦嚇，要舊改起身嘅成本非常之高嘅。嗱，已經出翻嚟大涌路啦，咁啊見到有啲老友嚇，就係摩的嘅老友啦。咁呢邊基本上都一個好常見嘅一個情況嚟㗎啦，就係好多嚇就係開摩托嘅老友喺度揾食嘅。咁出翻嚟大涌路啦，就其實成條大涌路都好熱鬧㗎。望翻對面嘅一啲出租屋啦嚇，普遍都係5、6層樓高㗎啦。人哋話大山村呢邊嘅分紅會好高，其實唔係㗎。大山村呢邊嘅分紅啦，每年嘅分紅嚇，講緊都係1萬蚊左右嘅啫。村民最主要嘅收入就係呢啲出租屋啦。咁每個村民啊，如果自己都有個5、6層樓高嘅一個出租屋嘅話咧，因為呢邊嘅租金啊租得貴啊，普遍一個單間咧都可以去到700到1000蚊之間㗎嚇，變咗就係即係淨係單靠租金收入啦，每年都可以收咧超10萬蚊㗎啦。佢呢邊咧其實有幾個優勢啦，第一就係近呢個地鐵站啦嚇，喺大石地鐵站翻去廣州上班個通勤時間咧係比較快嘅。第二咧就係佢有佢自己嘅產業啦，就係之前啱先都影過嘅一個電子產業啦。第二個咧就係服裝製造業啦嚇。所以有自己產業嘅時候咧，好多外來人口啊係會喺度揾地方住㗎嘛。變咗你嘅出租屋咧係比較容易租出去嘅。咁有得咁多嘅出租嚇，有得咁龐大嘅一個外來人口基數啦。佢呢邊嘅一啲商鋪啦嚇，相對嚟講個租金個租值咧，亦都係比較高嘅。變咗大山村呢邊嘅村民嚇，最主要嘅收入來源就係收租㗎啦。即係我有朋友咧，佢屋企就係大山村呢邊嘅。咁基本上咧，兩公婆咧每年都唔使點樣做嘢啊，單純靠屋企嗰棟樓嘅收租咧，就已經係夠佢哋咧平時嘅一個日常消費㗎啦。咁就慳慳地啦嚇，唔好有啲咩壞習慣嘅話咧，咁就你話買部靚啲嘅車嚇，間唔中又出國旅遊嗰啲咧，係好容易實現嘅啫。咁而家出到嚟啦，相對係比較闊嘅一個區域嚇，可以見到呢度啲樓咧個規劃咧就稍為工整啲添。咦，見到一個好熟悉嘅身影喎啦，就係呢部車啦。我曾經都有部咁嘅3輪車嘅真係，不過後尾咧以250蚊嘅低價咧就賣咗啦。真係點講咧？太少機會開啦，同埋咧呢個車係上唔到牌，變咗一開出馬路咧，真係會俾人捉嚇。如果你係唔具備有呢個3輪車嘅一個駕駛資質嘅話咧，有可能咧面臨呢個行政拘留都唔奇㗎，因為你係無牌駕駛啊。只能咁講啊。呢邊啲城中村裏面咧就稍為鬧較啲啦嚇，有啲小食店啊，有啲係賣二手家具嘅地方。咁隔離呢啲點解都係咯冇開檔嘅呢啲五金鋪啊，呢啲咁樣體彩呢啲，差唔多嚟到早上成10點鐘㗎咯喎，都唔開鋪嘅，唔通依家都仲係太早？有可能㗎啦。咁對面咧會見到有啲村屋咧係裝修得好靚嘅，通常呢啲屋咧都係二房東啊整租落嚟之後咧就分拆出租㗎啦。嗱，會見到寫住乜乜公寓呢啲啊，就係咁嘅情況㗎啦。佢哋咧係會將間屋裡面啊每一個單房啦嚇，都做得好四正、好企理啊！然之後咧就租金方面咯，一個單間呢啲係要租到1000幾蚊㗎嚇，係家電齊全拎包入住嗰隻嘅。呢度嚟到富山路2街㗎啦，行前少少應該係富山路，可以去埋富山肉菜市場㗎啦。咁就行埋路邊嘅商戶呢啲位咧，就稍為會陰涼啲啦，唔使喺出邊條馬路嗰度曬住啊！嗱，跟住隔離咧會見到有啲鋪頭亦都做唔掂嚇。呢度之前可能係一個茶檔嚟嘅喎，冇錯啦，係一個飲品店嚟嘅嚇，就做唔掂啦。即係飲品店唔係利潤幾高嘅咩嚇，都做唔掂啦。嗱，前面呢段咧應該就係富山路嘅位置啦。咁喺富山路呢度往北行啦，就可以去翻富山肉菜市場。咁會見到啦，就係呢段路嚇都好熱鬧喎，有個家樂園百貨啊，比較大嘅一個百貨公司啦。再往前行少少咧，就會去翻朝陽東路㗎啦。咁其實大涌路咧一路往東行嚇，係可以去翻啲番禺大道北嘅位嘅，亦都係好熱鬧嘅地方。咁我而家咧就行成個富山北路啦，就睇一睇啊，點解呢度會有咁多老友嘅？係咪因為後面就係肉菜市場咧？成個超市係非常之大嘅嚇。
嗱，裡面嘅位置幾深，你睇好大嘅一個超市啦。咁我就行過嚟超市呢一邊咧，就陰涼啲啦。超市門口喺早上10點鐘嘅時間就已經係停咗好多車喺度啦。咁我估計好多老友咧都係超市裏面買新鮮㗎啦。而家譬如買菜買肉啊，估計都係超市裏面買㗎啦。環境好嚇，而且價錢咧唔一定比呢個市場要貴。嗱，呢度就係入超市嘅地方啦。咁跟住前面咧應該仲有一個咧就係大山村嘅一個北門嘅位置嚇。哇！利倉中國漢堡都好大間喎，好大個鋪面啊呢度。咁喺富山北街呢度啦，我暫時就睇唔到嚇有呢個富山肉菜市場嘅入口啦。咁究竟肉菜市場喺咩位置咧？咁睇翻地圖啦，原來富山肉菜市場咧就喺家樂源百貨嘅呢個位置㗎啦嚇。咁睇睇係咪喺後面嘅先？因為前面就係一個超市啊嘛，咁後面會唔會就係市場嘅出入口咧？早上啦可以睇到嗱，真係〜如果真真正正係市場嘅話，佢就唔算話太熱鬧啫喎。嗱，後面呢度咧有個廣潤商業廣場嚇，咁呢個商業廣場門口嘅呢啲鋪面咧，基本上可以睇到嚇，就唔算話太繁忙嘅一個景象嘅啫。咁前面亦都係有家樂源百貨嘅一個出入口啦。咁呢個家樂源百貨嚇，佢以前應該會好熱鬧嘅，但係而家咧就會冷清少少啦。因為我知道咧，大石呢邊嘅老友嚇，而家最多去嘅係邊個地方咧？最多去嘅應該係萬民城嗰個位置嚇。咁呢個家樂源百貨咧，可能就冷清咗噶啦。咁呢邊咧就係富山市場嘅北門入口嚇。喺呢度入去望一望啦，睇睇下今日嘅一啲菜價、肉價有冇顯示出嚟先。咁呢個係一個新式嘅市場嚟㗎啦，好乾爽嚇，入到嚟好乾淨。咁呢度有啲牛肉啦，嫩肉特價。48蚊一斤嚇，咁點講咧？喺番禺嚟講，呢個價錢咧中規中矩嘅啫喎。喺有啲市場咧係賣30幾蚊一斤嚇，我見過。咁當然啦，廣州嘅麗朗市場係好平啦嚇，38蚊一斤我都見過㗎啦。咁入到嚟咧，亦都係有啲檔口係冇租成功嘅。嗰邊係賣一啲海產嘅地方啦，然之後呢邊咧就係賣菜嘅地方嚇。咁賣菜嘅地方咧，呢個出租率都 OK 嘅。誒，怪唔得咁多老友啦喺西面個門口入嚟啦。原來咧就係啱先話嗰個家樂源啊，嗰個超市啊入口位置咧，應該係有一個口咧嚇，係可以行嘅。即係我而家往呢個方向咧，就可以去翻成個富山北街嘅位，喺度賣水果嘅。咁就鋪頭唔算多啦嚇。都係細細倉鋪咁樣，有啲似嗰個大山肉菜市場啊嚇，細細地咁樣嘅。咁呢度就賣副食嘅地方啦，係啦，出翻嚟上咖啡呢度，咁就係咧啱先冇行入嚟嘅超市入口嘅位置嚇。咁其實呢度都可以通嘅，啱先個閘咧就係關咗嘅啫。嗱，呢度入翻超市噶啦，家樂源百貨超市嚇。咁而家咧就往翻西面行啦嚇。就行翻去啦，就成個朝陽東路嗰邊。咁喺富山北路往翻南面望嘅呢個角度啦，可以睇到嚇，其實成個富山路呢邊嘅出租屋啊，都係好多㗎嚇，全部都有4到6樓高啊，真係有啲屋咧睇得到咧係後期又加建上去嘅，譬如好似對面呢一座咁樣。嗱，對面呢一座屋可以見到嚇，真係上面嗰2、3層咧都係加起上去嘅，見唔見啊？分咗層嘅嚇。連啲瓷磚都係2截顏色嘅，咁見到咁好租啦，係咪啊？個地基又夠力啦，咁就起多2層啦，係咪？全部起咗上嚟嘅就係錢嚟㗎啦。喺大山村呢邊嚇，基本上都係咁樣嘅操作思維㗎啦，即係俾你係村民啦，係咪？只要你自己係得一塊地嘅，係咪啊？咁你間屋能夠起到幾高就幾高啦。嗱，呢度就有一啲咧服裝嘅工廠特賣場啊，全場1折起。真係呢啲工廠店咧，啲服裝確實咧就幾抵買嘅。咁隔離呢度咧，嗱有個商鋪出售嚇，呢度咧之前係做一個韓國烤肉嘅。其實呢邊咧，你會見到有好多韓式烤肉店啦，或者係韓國嘅一個飯店都有嘅，好多嘅。嗱，對面亦都有嚇一啲韓國嘅飯店。點解咧咁？其實呢邊咧係有個韓國人嘅聚居地嘅喎。咁隔離嚇呢倉鋪真係全部成排鋪啊，可以講嚇，都係冇出租嘅喎。咁呢啲咧就唔係話一個市場嘅原因嚇，呢啲好明顯咧就係一個產權嘅問題嚟嘅啫，因為冇可能咧就全排鋪咧係一間都租唔出嘅。
嗱，可以睇到嚇，真係可能係有啲產權問題啦，咁就有啲可惜嘅。咁成個其實富山北路呢段路都幾熱鬧噶嘛，隔離又係市場係咪？咁冇理由會一間鋪都租唔出㗎。嗱，行翻出嚟呢個村口嘅路段啦，咁可以見到佢對面嘅呢啲小區嘅一樓群樓鋪咧，呢啲就全部租晒出去㗎啦。所以咧，好明顯就係佢本身呢棟物業係有多少問題，所以就導致咧成棟物業係冇人租嘅。嗱，往回望翻啦，呢棟樓真係成棟樓係冇租到出去嘅。呢棟樓有個好勁嘅名叫志強村啊！嗱，見唔見志強村但係咧成棟樓係冇出租嘅而家。咁強喺邊度咧？究竟當年志強村係講邊條村咧？係咪就係大山村咧志強村犀利啊！咁今日行呢個大石地鐵站 D 出口出到嚟二甲坊嘅位置啦，然之後行鎮北大街，一路嚟到富山北街、富山肉菜市場呢一段嘅街拍分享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訂閱，拜拜。